哟，十月又差唔多到啦，大家已经急不及待准备打边炉噶啦。咁人人都打边炉噶啦。唉，真系。所以话一啲观众啊，成日话点解要打大春？而家明啦，大家系咪啊？吓，啲春口就乜即系象牙就系咁啊呢啲。所以话而家打边炉热辣辣，但其实好多冷知识噶。打边炉几时开始？我已经无从稽考啦。但远至商朝。One two three four， 暴君率众了去啊！你走啦好唔好？唔想搞大佢，你走。潮嗰阵，啲人已经用鼎嚟打边炉噶啦。佢哋会用个鼎煲滚啲水，然后将啲羊同牛摆落去，得咗。好彩佢哋唔食鸡啫。至于而家咧，你跳得咁快嘅，商朝完咗系现代噶啦。嘿，而家同商朝咪差唔多，世界各地都有唔同类型嘅打边炉，口味众多，封建游人滚水落菜都系打边炉嚟噶。但打边炉点嚟，关我咩事啊？我哋拍紧冷知识啊！你究竟知唔知你拍紧咩嚟噶？唔知喎，你哋食咗就算啦。香港人咁中意打边炉，大家围埋插下插下，想食乜就食乜，呢种自由只系打边炉先揾到。而家其他地方边度揾到自由啊？自由喺边度啊？你话？冬天打边炉咧就要趁热食，夏天打边炉咧趁热食就叫食食。你估你唔讲师傅咩？新嚟啫。人類的口腔和食道的黏膜呢最多可以頂到50度而已，而打邊爐的湯呢最高去到120度，如果一夜轟下去大春那裡呢，他們食道應該生 cancer 的，告訴你記不記得？很多人以為在街打邊爐，尤其飲食那些吃多些肉底都好像我一樣，其實食菜才是最好的。還有呢，這些東西不要炸那麼久，咁咪仲冇加營養啊！你啊，好似食垃圾嘅垃圾，你垃圾嚟嘅啫。其實咧，打邊爐就未必會肥，問題就係睇你識唔識食啊。除咗先食蔬菜類，識食嘅接住就梗係食豆製品啦，食啲澱粉類食物，最後先食肉。唔該你咁壯健啦。因為大家慣咗打邊爐唔蝕底，係咪都懟咗啲肉先？所以一到冬天，大家就肚滿腸肥。唉，想減肥記得跳下寬容舞啦。好跳啊，老闆啊！唉，相信大家一年365日都會打邊爐噶啦。不過大家食嘅同時都要留意下身邊嘅朋友，有冇睇做乜勁電視喎？大春，阿媽身體好嘛？嘣！係啊，唔係一咬就已經破五咯。係啦，火山咁樣加埋啲煙。就係 cut 佢最頭，啱啱嗰一粒嗰粒屎個屎頭突咗出嚟嗰下，跟住就爆個火山嗰個。即係攞嚟做梯圖咧，我通常都係整一格剪影噶嘛。係啊，整一格，整個屎有啲屎逼出嚟嗰個，側邊係打曬格仔嘅，就係你見到啲屎係冇打格仔。